好快嚟到呢度啦！我哋今日好啦，準備過關啦，行上去。見到你啦，好快喎！你都今日。灣仔碼頭嘅呢個係。有澳門旅遊塔啊！哇，好近啊！對面就係澳門啦，對面就係澳門啦。我呢個環法商都有呢個。我哋泊好嘅車，而家上去飲茶，陽光人家3樓到達。我哋要去呢間陽光人家。一出門口已經到咯喎，原來。試下個餐包仔先。哇！有大蝦。哇！有隻蝦。呢個咩啊？蟹殼。蟹又高嗰啲。幾搞笑喎呢碗。陽光艇仔粥，好啦，唔阻你食嘢啦。我至愛嘅馬拉糕嚟咗啦，好鬆軟喎，好似好好食咁啊！好啦，我哋埋咗單啊，4個人嗌咗8樣嘢，加4個茶位，同埋2個飯盒，264。我哋而家喺3樓，諗住落去地庫嗰層行下呢間 Eon。依家搭電梯落去，頭先嗰架 lift 咧，唔知點解佢去唔到 Eon 嗰層啊！而家落去下邊再揾下電梯。哇！呢把遮好靚喎 ，Kitty 啊，好多精品睇喎呢度。哇！好搞笑啊呢個。哇！十字門華發商都呢間 Eon 幾好行喎，好大間喎都，冇乜人。蔬果部、鮮果類都好多，慢慢揀啊可以。呢個車厘茄好大咯，咁大盒都係19個9，我攞咗一盒。仲有支和腦吉。哇！好多酒板擺晒喺度喎，任揀啊！一支支好 Q， 有個黃腦吉，有盒番茄仔，同埋有個蚊香，好多嘢睇啊呢度！哇！慢慢下買咗一車啊佢哋，嗰啲咩西梅啊、粽啊，10蚊有2隻呢個，跟住有啲。碗碟碟啊嗰啲，跟住頭先嗰個阿姐送咗個嘉頓環保袋俾我哋，笑死，仲未買完啊佢哋。哇！我欣賞呢個好得意，佢個包裝好大，成本書咁好得意。佢入邊有3隻味㗎，朱古力同埋士多啤梨。跟住呢個係咩啊？抹茶。3個味道10蚊，2+1啊，3個味。呢個好靚啊！呢個包裝 Pocky 10蚊雞，買。哇！
哇！呢位太太你買咗好多嘢喎，好似咩事㗎？你拎唔拎到㗎咁多？點樣拎返香港？最後收錄咗一包洗衣粉，完全唔知咩狀況啊！呢個嗰架車都差唔多推唔喐咁滯。哇！等先，哇好得意㗎！佢呢個百力滋咧有好多種味嘅喎，有個藍莓芝士蛋糕味，勁正咁好似。我唔得啦，我單手已經推唔喐落架車。救命啊！好啦，我哋而家去俾錢啦，收銀處，Go！哇，行到上嚟黑近大沙，買一送一優惠喎！今日上嚟要買魚仔啊！呢度有啲米奇2蚊條，有啲孔雀，仲有呢啲。不過佢唔多款揀喎，一啲好 old school 嗰啲金魚仔。好啦，買幾條啦，成功買咗袋魚仔，泊好嘅車啦。呢度有個澳門人，上嚟睇下間屋先，睇下嗰啲執漏整成點。又嚟到紅萬家啦，睇下咩買先。唔知今日有冇翻石樓啦？哇！呢個通菜好似好脆咁喎，呢個脆脆的通菜，4.98一斤，笑死！又一袋。頭先 Eon 唔係已經買夠啦咩？點解呢度有一袋？你捧住呢啲咩嚟㗎，先生？好多菜喎，見到你。呢兩個咧，我哋都有一袋喺呢度。嚟飲杯奶茶先，地道粵式燒鵝、燒雞。我哋到達呢個三鄉市場，睇下先。哎呀，入到啊！嚟到咗三鄉市場啦，我哋而家入去睇下有啲咩海鮮。頭先茶餐廳個豉油婆介紹我哋嚟呢度，佢話可以買啲海鮮翻去加工。好啦，而家入去睇下先。哇，好得意啊！呢度個 feel， 哇，啱啱好日落，好靚。入咗嚟啦！呢個市場好大喎，豬肉區啊嚟到，哇會紅咗少少啊啲燈。6點幾啦，而家差唔多收檔噶啦，應該都好多人買餸。我哋要咗2斤呢個蜆啊！呢啲啊，我哋喺香港摸啊，都摸到㗎。我哋買咗啲蠔啦，跟住又買咗啲螺啊、蝦啊嗰啲咯。不過佢閂門啦，7點啊，而家7點都閂閂地啊。如果要行咧，可能要早啲，因為我見佢好多檔都閂咗，唔知閂咗定冇開，禮拜可能。好啦，我哋而家去翻頭先嗰間茶餐廳嗰度加工海鮮，薑葱蠔已經天黑啦，買完出嚟，哇！呢度好鄉下 feel 喎都。好啦，佢哋而家要處理個箱海鮮，處理好佢先，執咗個箱過嚟裝嗰啲蝦，好搞笑啊！呢度真係
要早啲嚟，不過因為佢已經閂門啦，準備呢個叫三鄉市場啊，三鄉市場3蚊付款停車場。冇位啊，求其篤喺呢度啦，應該唔阻到人嘅。上次都係就咁泊喺呢度門口。好啦，我哋入去啦。帶咗啲海鮮嚟加工，跟住加啲小菜。阿老細，海鮮加工啊！你諗住車返香港啊？海鮮加工喎，你擺車尾做咩啊？咪就係咯，4個坐晒喺度咁笑死啊！真係，好在架車唔係泊得遠啫。Hi 2袋雞，走啦，返香港啦，準備。